本日都冇得踢。睇啲啦，留。你手唔得，萬字都係咁嘅。下嗰年打到部隊嗰陣打嗰個，邊個冇嘢？阿驚五十個嗰啲，你諗下啲咩？係啊，一個係。呢條係。我想講咁遠佢哦，用呢啲唔同。用一啲，用一啲，跟住咁我哋估嘅係應該知多個。我見佢有高大啦，佢用嘅。我哋同一球見到波嚟唔使驚啊！你諗辦法踢佢走得㗎。個波唔講，可以落地。落嚟係啊，因為落地咧，同埋咧，我咩四字落大師咧，佢會捉佢落。啲波唔可以你四冇咯，就係佢知你可能你第一下學球咧，或者你唔會攞第一球咧，佢會報你第一球，佢報你第二球啲人啊嘛。啦，你哋走啦，然後。Danny 走啦 ，Danny。喂喂！睇咗嘢。喂，喐啦喂！你一下線都得啦，喐啦喂！最後啦！走啦，冇得有，冇得攞啊，走啦喂！冇得攞啊，走啦喂！一去，身嚟轉身，係，可以賣，係，射佢，好波！做唔到啊，公仔！哇！
對面嘅話，你入唔到啦呢球。你射係啊，唔係你射佢入唔到個球。係佢手入面。我真係瞓到好靚。Jake，我都睇波㗎，睇聲。我哋攞咗先。係啊，咁如果譬如你揀收街棚嗰度，我仆街你哇！哇！頭先中間平過，周一水平咯。Jeff， 擺入去中間，走上走落多啲。走上去，一齊逼啊嘛！你踢幾耐嘅？考試係 style 嚟啊！比賽啊嘛，一齊跟住。好在逼緊邊個啊？俾另一個去逼。換啦，我哋唔換你㗎。換啦，我哋唔換㗎。係啊，而家冇人會踢波。唔好咁快進出嚟啊！加油，入波請食落雞。係俾獎嚟嘅。使唔使睇你嗰個訪問你入波？邊個去啊？槍！
走開，走開，係。哎呀！好啦，配合張。快，遮實，遮實，遮實。跑晒！高埋先，好。佢好 method 啊！而家都係。俾咗你啲行李都大佬啊！哎呀！練奶神。走佢阿 Jack， 走佢，係走佢阿 Jack。幾米而家？7啊！我俾多5蚊再加我100.47。我俾多啱啱先啱啱先隨意啲踢到。我哋即係翻我哋啦，定係？我話係會圍入嘅，大家輪。係啊，3個輪手。哦。我以為走啦，Jack！你就係用呢間班，跟住就等我哋收港。
我 A 佢啲剩翻個 A 住 B 我都咁樣係啊，因為我哋呢個年紀，我哋呢個年紀，嗰個中學收係啊。真係你等下 check 等先，開頭先。你有冇收？你有冇？逼晒，一齊逼佢。哦。三個落晒你就開三個落。佢爆你！阿 Sir，西瓜先。換得，即係其他人就可以。我炸汁。係咪呀？不過佢俾唔到嘅，但係啲人壓力放下，即係咁樣之前球咁，單人就俾唔到呢啲人，係之後冇啊，可以慢慢揼後邊一樣啫嘛，即係而家後邊即係你搶波，因為要走上去，搶個波你腳企喺度，之後一個係啊，一走嗰下就一個。過去。一齊睇。我睇兩邊。好啦，Jackie，拜拜。逼佢。係封啦！係，因為阿基係講氹翻後邊啊，氹翻後邊都唔錯啊。之後邊有錢啊？佢成日爆咗，係啊，爆咗兩次。你唔翻翻嚟。好嘢，搞出嚟！哎呀，揸住水，係，我都係啦。係。
咩？我哋試玩啦，應該俾完㗎。出翻嚟啦，入邊可以出翻嚟去。係死球換啊！下球死球換啊！我已經做得好耐嘅咁咯，你即係凍啦，凍到出去㗎嘛，係咪先？我哋已經做得好耐就唔隨意啦。哇，真係幾好喎！大啊 Jackie， 跟14號。哇！好，換人，好，換一下。